茶姨，想問下咧，點解會有痔瘡嘅？其實咧，痔瘡咧就係發生喺肛門裏邊嘅靜脈曲張啦。咁有啲人咧隻腳咪會靜脈曲張嘅，就係因為咧佢嘅血管裏邊嘅靜脈反退化咗，咁就會靜脈曲張啦。咁肛門裏邊嘅血管咧，佢同腳嘅血管咧有個分別嘅喎，就係冇一啲靜脈反啊，佢係可以阻止血液嘅回流㗎。咁如果冇咗呢種靜脈反咧，咁 pat pat 裏邊嘅血管咧就會比較容易咧積血同埋膨脹㗎啦。咁肛門裏邊咧仲有啲肛墊嘅，呢個肛墊咧其實係為咗阻止咧嗰個大便啊咁樣唔小心流出嚟，即係令到我哋去大便正常啲嘅。咁一旦呢個肛墊呢個軟組織咧結體組織咧叫做，咁佢跌咗出嚟啦，或者係膨脹嘅話咧，咁就會產生咧呢個痔瘡啦。咁肛門裏邊咧有條線嘅喎，叫做咧齒狀線。呢條線咧上邊嗰啲痔瘡咧叫做內痔，下邊嗰啲咧近肛門口嗰啲咧叫做外痔。咁如果兩種痔瘡都有咧，就叫做混合痔。咁呢條齒線上面嘅痔瘡咧，如果發生咗流血咧，就係唔係咁痛嘅，冇痛嘅感覺，冇感覺流血，但係冇感覺，啲血都係鮮紅色嘅。咁如果嗰個痔瘡係外痔嘅話咧，咁如果佢輕嘅話咧就唔會跌出嚟，但係嚴重嘅話大粒嘅話咧就會跌出嚟，可能俾個肛門會揞到佢啊，會覺得痛，坐喺度會覺得痛。咁呢個就係外痔啦。咁中醫有啲咩方法醫啊？係咪一定要做手術㗎？咁樣用啲痔瘡槍摘痔瘡啊？咁啊唔一定嘅喎。痔瘡嘅發病率咧差唔多係60%㗎，即係話我哋一生人裏邊咧好大機會有痔瘡。如果你發現自己冇痔瘡咧，你係唔知啫，即係你老到咁上下咧，去到某一個年紀咧，你就好容易有痔瘡㗎啦。10個男人9個痔係啦，其實咧就係其實人各有痔啊。個個人都有痔瘡㗎，女人都會有，特別係孕婦啊、產婦啊，因為個 BB 咧會令到腹腔嘅壓力好大咧，就逼到啲血管咧就容易膨脹，就產生痔瘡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肚腩大嗰啲人咧，成日坐咧，亦都令到咧腹腔壓力好大㗎。咁有啲人平時一路都冇痔瘡，突然間有痔瘡咧，有急性痔瘡㗎喎，就係咧佢有一次咧忍屎忍得好緊要。突然間咧肚瀉或者忍屎咁樣衝埋去，突然間哇好似咧萬馬奔騰咁樣咧衝晒出嚟，嗰個壓力好大咧，可以引起急性嘅痔瘡出血嘅。咁可能咧要即刻做手術嘅。我有個病人就係咁樣，佢本身平時冇痔瘡，突然間就要即刻做手術啦。咁中藥咧就係如果佢流血就止血啦，譬如一啲地魚炭啊、槐花啊、血魚炭啊，呢啲止血仙鶴草啊，呢啲止血嘅藥咧，就幫佢個痔瘡唔好流血啦，咁就會安心啲啦。另外，如果佢痛嘅話咧，就配合一啲止痛嘅中藥啦，譬如話鮮方活命飲啊，呢個藥咧非常之好嘅喎，咁可以咧消腫止痛，對痔瘡暗瘡都有一定嘅療效嘅。通常咧食7日啊、14日啊咁樣就已經好好㗎啦，臨床效果都唔錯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可以用一啲浸浴嘅方法、分洗嘅方法，咁就揾盤中藥啦，可以加啲苦參啊、加啲黃柏啊呢啲中藥咧，去幫手消腫止痛同埋止痕嘅。因為有啲痔瘡嘅人咧，佢會比較容易劈劈痕嘅，佢以為自己生蟲嘅，其實就唔係，因為咧嗰個痔瘡會令到佢有啲肛門異常嘅感覺，容易肛門潮濕啦，成日濕濕地啊，或者係流咗少少液體出嚟啊，又唔係大便嚟嘅喎，咁呢啲都係一啲痔瘡嘅表現嚟㗎。咁總括嚟講啦，痔瘡咧就係可以用中藥去治療嘅。咁平時咧就要着重翻咧飲食嘅正常咯喎。有肚瀉嘅人咧可以食下益生菌減少肚瀉，便秘嘅人咧食多啲香蕉、新鮮蔬菜，咁令到咧個排便咧唔會太大力。咁最後咧提醒大家啦，去廁所大便嘅時候咧，唔好掛住睇手機。